TVB 啊，唔知咩崔之成嗰個女仔係嗰個啊？嗰個女仔咪係嗰套，係咪唱歌嗰個？唔知喎，知唔知咩璀璨之城啊？係咪有個乜嘢啊？唔知喎？嚇？我唔睇 TVB 劇嘅唔係未出，而家拍緊。唔知喎，我連嗰啲人都唔認得喎。頭先唔唱 K 想邀請我喎。係啊。你同佢講話佢望住我，賣飛佛咧，佢望住我啊，佢想我客串一個幾個鏡頭。同佢講話唱 K 你好啊，跟住之後話，哇呢度靚等陣先就同講我唱 K 喎。睇到。翻到人哋屋企嚟過之後。我同佢講下你好啊，洪唱 K 先生，我好中意唱 K 嘅，好無聊啊你！跟住再同佢講白痴賣飛佛啊咁，唱 K 係我飛佛啦，唱 K 我飛佛，啱唔啱啊？你好無聊係咪落啊？唔需要唱 K 係賣飛佛啊咁。佢嗰時係講咩飛佛咧？拍廣告啊嘛，佢話佢啲英文唔準啊嘛，賣飛佛，賣飛佛，我都唔識讀，你笑乜人啫？賣飛佛，賣飛佛我唔覺得有錯啊嘛，所以唔可以笑人噶喎。賣飛佛啊唔啱咩？點解會話人哋唔啱咧？哦，點解會唔唱 K？因為個名叫唔唱。吳卓羲嘛，點解叫唔唱 K？有冇搞錯啊你啊？你個仔都係叫唔唱 K 啊？係咩？係啊，你係咪應該將唔唱 K 啊？係啊，喺度。清唔清楚啊？唔清楚，唔係個樣唔似咯，因為佢咁啱耷低咗頭。睇下先，你過去你話我係你粉絲嚟㗎，我係因為你我因為先好中意唱 K。唔係啊，因為我買飛佛所以得唔得咁樣？send 俾你啦。唔係啊，我想睇下似唔似啊？似個死人髮型，死人髮型，永遠係同一個髮型。好似有啲似啊吳鎮宇定咩？老啊，好老啊！係啊，老咗好多。但佢應該唔係好老啫喎，係嘛？我諗40零咯，有冇40幾啊？應該有。係咪有小朋友㗎啦？唔知喎，唉，飛唔到，熄咗，你幫我睇下有冇熱啊？你要熄翻咩喎？熄翻我頭髮嗰個。啊係喎，係睇下有冇熱，我驚佢冇熄定機。唔唱期，熄咗機啊！唔唱期，唔唱期，呢度飛得喎，點會啊？飛得喺度，新寶放飛。會拍嘅，人哋有拍嘅。但唔係唔知頭先係嗰部機唔俾啊嘛。邊部機？邊部機唔俾？哦，就話文產唔俾嘅。唔知，點解佢又唔好住，我試多次先，重新定位，新寶放飛，確定唔到。叫 app 再嚟多次。